Hello, Tim and Jason， 各位观众。我终于找到一只我认为好玩的手机游戏啦。事先讲明，今日呢条片呢唔系广告嚟嘅，咁啊呢间公司佢哋冇搵我宣传，我系琴日夜晚瞓觉嘅时候呢，咁我摊喺张床度，咁周围去到搜寻睇下有咩好玩嘅手机游戏啦。跟住之后俾我搵到一只呢完全喺香港嘅呢一个 App Store 上面呢系冇上榜嘅游戏。佢系有得 download 嘅，但系系冇上榜。我谂应该可能得好少人知呢个游戏啦，可能。咁我琴晚咧我就知道咗呢个 game 啦。咁呢个 game 叫做咩咧？呢个 game 叫咩名？呢一只 game 咧叫做《浪人末代武士》。佢个玩法系点样呢？我打铺俾大家睇下，大家就会领略到系点玩噶啦。OK， 呢个游戏咧，我可以话佢系一个手机版嘅隻狼。佢个玩法完全系隻狼咁样嘅，即系喺 PS4 上面咧隻狼咁样。咁佢咧系。我仲未完成第一幕啊！第一幕咧要打20关，要一命打爆20关咧，先至过到版嘅。咁我系仲未完到嘅。咁但系呢个游戏佢嘅玩法咧，就系咁第一，大家见到啦，一开始嘅时候咧，我哋会拣能力，佢会不断咁升 level， 佢每次升 level 咧，我哋都可以选择能力。咁我而家选择就系呢个攻击强化。咁我哋左手咧就系、是、挡同埋控制佢喐啦，同埋咧打法就系咧反打。同隻狼系一模一样，咁我哋喺右手呢度咧，其实我哋系有个攻击仔喺度嘅。哎呀，我个攻击仔，大家见到喺我哋右手，其实有个攻击仔喺度嘅。咁啊，呢个攻击仔啊，同埋我哋有开技能嘅掣，同埋我哋每过一版咧，我哋都会升 level。佢嘅玩法就系咁简单嘅啫，就系反打、攻击、打冧敌人，跟住喺嗰个血量下边嗰度有条黄色嘅条噶嘛。嗰、那个系完全 exactly 系同呢个隻狼系一模一样。当嗰条条咧满咗之后，敌人就会硬直咗，跟住就饮你打嘅。咁调翻转头，你自己都一样，你自己都系有一条咁样嘅条咧，去到挡啦。咁你挡得越多，敌人攻击你嘅时候咧，你嗰条黄色嘅条咧就会越嚟越满。当你满晒嘅时候，你就会跪低俾人打，就系、是、咁简单。OK， 咁啊，每次咧过版嘅时候咧，我哋都会个角色会升 level 啦，有机会。咁有机会升 level。升 level 嘅时候，我哋就选择我哋要提升乜嘢嘅能力，跟住之后咧，咁你个角色就会喺呢20关里面咧就会越嚟越劲。咁我哋而家系去到第四章，即系第四关啦，系咪好简单？个游戏其实系好难啊！我角色已经系升咗好多 level， 同埋系啲装备有强化过，跟住之后先打得咁简单。我哋最初头嘅时候咧。我哋嗰个角色未升嘅 level， 啲装备冇升过嘅时候咧，其实系好难打。OK， 呢一个啦，好似呢个角色咧，去到呢一关开始咧，就会有啲敌人咧攻击你嘅时候，会有个杀字出嚟嘅。咁、那个杀字出嚟嘅时候咧，系点样呢？就系、是、你唔可以靠普通挡嚟到挡晒佢全部嘅伤害。你要喺佢劈到落嚟差唔多到你嘅时候咧，你揿攻击掣，咁佢就可以出一招叫一闪。就先大家见到我闪埋佢咁劈一劈噶嘛 ，OK？ 咁我哋而家过呢一版之后咧，第五版之后就可以选择呢一个即系两个技能啦。我哋选择呢一个热火之剑。第六关，跟住由第六关开始咧，啲敌人就会普通敌人都会识得出嗰招杀嘅嗰一招嘅，即系强攻技能啦。咁嗰个技能头先讲咗唔可以挡嘅，挡都会照扣血 ，OK？回心一击啦！我哋主要爆输出，我希望我可以喺拍呢条片嘅时候，我可以过到第一关啊！因为第一版咧，第20关嗰个大佬都几好打下，佢系呢个日本第一长枪，日本第一长枪高手。呢、这、一个手机游戏咧，我点解会特登想拍片同大家推介呢？因为我觉得佢系一隻咧，暂时嚟讲我冇货金，感觉上可以系唔使货金嘅。咁但系咧，就会有另外一个问题就系、是，我唔知道过完第一关之后，可能啲敌人突然之间几何级数咁样难度上，唔货金就打唔到落去都唔出奇。暂时未知啊。至于我而家暂时我未去到一个位咧，我系觉得系需要货金嘅。OK， 嗱，第十版咧
就开始会有第一个比较上劲啲嘅敌人啦。呢、這、一个先锋队长金川道山，大家见唔到啊？系咪完全系借狼啊 ？OK， 呢个肥佬系比较上系难打啲嘅。我之前咧，我未升爆啲装备之前咧。即系唔好话升爆，即系未升级几次装备之前咧，系好难打呢个肥佬系。冇话反打佢几下，即系隔挡佢几下之后咧，佢都已经爆满晒嗰条黄色嗰条条，轻松。我哋继续升呢一个暴击率啦，暴击率。好啊，去到咧第十一关开始之后咧。就会多咗呢一啲武士敌人，呢啲武士敌人咧，第一次打佢哋嘅时候咧系好难打，咁但系而家我角色啲装备升咗咁上下 level， 就容易啲咯叫做啊。我等间完咗之后咧，我俾大家睇下我自己啲装备，系好初级嘅，因为我净系玩咗几个钟头，琴晚临瞓觉之前玩咗大半个钟，跟住之后今日再玩多咗 ，OK。俾几个敌人围住嚟打嘅时候咧，其实系最危险。我试过俾几个武士围住我，跟住之后俾佢哋屈墙屈死咯，会，所以呢个系要小心，尽量唔可以俾佢哋三隻围埋一齐嚟屈墙，如果唔系会好难打。就系呢一下咯，佢每次有个杀者喺头度嘅时候咧，就系话俾你知嗰一招技能咧系唔可以去到挡嘅。系要用呢一个一闪嚟到避佢，你可以挡到嘅，你可以挡嘅，但你挡嘅时候会照扣血咯。OK， 好爽啊！其实呢个 game 嗰个战斗，最紧要同埋再加埋系日本武士啊嘛。OK， 第十五关又系比较上劲少少嘅敌人啦。咁但系我哋因为都已经升咗好多嘅武器啊、装备啊、成嗰啲，咁所以都唔难打。OK。轻松，第一次打就好难打嘅，新手入嚟又未熟个游戏咧，体力之父啦，我哋第十六关差唔多去到第20关啦，我哋差唔多去，嗱就系呢啲位啊，俾三只围住嘅时候咧，好危险。OK， 我哋升咩好呢？回心一击啦，伤害高啲，爆击嘅时候打痛啲。我哋血量太高都冇乜用，其实我觉得唔系完全冇用啊，但我觉得攻击高啲好啲。Oh shit！ 俾佢哋咁样夹住嚟打咧，好危险啊！哇，我哋打大佬之前要回翻满啲血喎，大佬。哎呀，又俾佢蚀多咗一下。OK， 得翻一个武士啫。大家见到我哋而家咧系用二刀流啊嘛，佢有大太刀啦，跟住同埋有普通嘅武士刀嘅。但系二刀流咧就系高速攻击嚟嘅，所以我比较上我系中意。哎 ，fuck， 慢咗。我顶，我顶，我顶！喂，未打大佬就死咩？唔系 ？Oh shit！ 得翻245去打大佬，冇啦，我哋完啦。日本第一枪。啊！一见大佬就死。我哋可唔可以用复活券啊？我系用复活券啦，如果唔系话 ，show 唔会俾大家睇。用一个复活券。跟住我直接开技能，速攻。打咗佢一半血之后咧，佢会变身嘅，佢会变身嗰个攻击系会劲咗。我成日都避唔到佢呢一下，佢插落地下呢一枪咧，好难避。哦，得 ，OK。Oh shit！ 啊！
我唔想复活两次，唔想。哦 ，nice。哦，搞掂。啊，要复活一次先打赢佢，系难打啊！打赢大佬之后咧，会攞到呢一个冤魂火，日本第一枪齐藤信正嘅冤魂。咁呢个我哋可以攞嚟解锁天赋。哇、哦，唔好意思，我哋要用复活道具嚟攞完第一张。但呢个 game 真系难打，难打就系好玩嘅关键嚟，呢、這个我觉得。咁我哋暂时我哋未放金噶，咁佢哋每次完咗第一关，每次完咗一关之后咧，咁我哋会执到好多道具啦，执到啲钱啦。咁呢一啲咧就系可以翻嚟咧，去到装备同埋呢一个嘅升级武器、升级啲戒指啊、升级啲护具咁样啦。咁头先我哋呢一个嘅天赋，我哋都可以去到选择去到升啲乜嘢啦。我哋选择升回避率。其实回避率是有用的，我觉得。但我们升攻速啊，我们要重置的话就要货金啦。它那些绿色那些脆肉呢，就是这个的货金东西来的。看你加500 ,nice。我们还可以修炼多几次，我们每次升 level 都可以修炼的。咁跟住装备呢啲嘢啦，咁我可以升 level 啦，可以强化啦，跟住之后可以合成啊嗰啲咩嘢。佢啲货金位就喺呢一度。如果睇呢一边嘅话咧，就会见到佢嗰啲货金嘢咧，就系抽装备咯，抽装备同埋买元宝呢啲咩咯，买宝石咯。咁但系暂时我未货金嘅，咁啊都勉强叫做可以打得到落去。完成第一幕，攞5000 ，OK，nice。系啦，咁呢个游戏咧。个玩法就系咁样，系非常之明快，非常之要考反应，要考技术嘅一个游戏咯。我觉得喂，第二章开始打动物，最紧要系乜嘢啊？最紧要系要有技巧，同埋唔系自动战斗游戏啊嘛，呢个系最紧要。OK， 之后都系打武士。喂，今次佢哋变咗系由第一版开始就已经会，喂，扯我屈机啊！喂，两个一齐打我。分分钟咧，货金买劲武器都冇用，因为你都系要靠自己嘅技术嚟到过版噶嘛。呢一个，咁但系当然啦，当你嗰、那个。角色系劲到无论啲武器好劲嘅时候，你盲揿都过到版嘅，相信我谂。咁但系就会好冇瘾咯。OK， 如果有吸血技能嘅话咧，我觉得我哋需要吸血技能。揸长枪呢啲友仔个攻击咧，好难捉摸啊，成日都。OK， 佢哋呢下真系好难 time 啊！佢哋嗰个揸长枪嗰啲友仔咧，咁样翻埋嚟嗰下咧，好难捉到佢嗰个 timing。唉，回血。OK， 打赢咗呢一关之后，就会有条女会有特别技能俾我哋嘅呢个。OK。哇，咁好嘅机佢，我哋 time 到啦 ，time 到啦 ，time 到啦 ，OK， 靓啊，呢一波靓，呢一只 game 咧，真系佢哋唔需要揾我去帮佢哋去到宣传，我都觉得应该要介绍俾大家知道，因为呢个游戏真心系好玩。我谂大家睇到呢个位置都觉得好隻狼 feel 啦，系嘛？哎，顶又慢咗啲。但系真系同时间打三隻嘅话咧，俾佢哋围埋嚟，真系唔系讲笑。呜，争啲鬼低。我哋嗰个霸体黄色嗰条嘢。均衡伤害，均衡伤害就系打黄色嗰条嘢，精力强化啦，提升攻击力，速攻。
この剣で全て用到才就用啦。哦，出宫完咗咁快 ！Oh my god！ 喂，扯我俾小兵，俾小兵挖死，我哋唔用道具啦，唔好嘥。我哋升多啲装备之后先再打。嗱，我哋完成唔到嘅话咧，佢就会 show 俾我睇。我哋第二章我哋完成咗20%，亦都系同样有20关啦。咁我哋可以翻嚟继续咁啊，打完咗过唔到，跟住之后翻嚟去到提升下自己个角色。升级下，升级下呢样，升级下嗰样，跟住之后提升下啲装备啊，换下啲道具啊，即系我可能执咗啲新嘅装备翻嚟，咁啊换下咁样，跟住之后再翻去再打，咁啊会易啲嘅，因为头先大家见到啲敌人咧越嚟越厚血，咁我哋要越不断去提升自己个角色，咁啊之后先再翻去打咁样啦，系啦，咁呢一个咧就系呢一个嘅唔知咩浪人末代武士，好似系咁嘅名啊吓，咁呢一个游戏咧。在这个 iOS 上面 download 的，我是咁啊，应该原无意外在 Android 上面都有的。咁啊，呢一个咧唔系广告，但我觉得呢个游戏好玩，有挑战性，咁所以同大家去到推介一下。同埋我冇乜点见过这个游戏有上过榜啊，或者成咁，其实都好似出咗都大半年噶啦，已经。咁但系如果大家揾紧手机游戏玩，即系同我一样啦，揾紧一只好玩嘅手机游戏嘅话咧，咁呢一只大家可以考虑一下。OK， 不嘛，咁啊，今日呢一个咧好简单，同大家好快咁介绍呢一个嘅。我自己琴晚先开始玩嘅呢个手机游戏，暂时未去到一个货金位，但系话唔定再过多几版之后咧，可能会重货到，即系你唔货金就过唔到版咁样都唔出奇。咁但系呢个未知啊，咁但系希望唔系啦，希望只系如果想货金就货金嗰只啦。咁但系如果佢有得货金买装备嘅，我谂可能佢会去到某一个位开始咧，就会劲到啲敌人系要货金先打得赢都唔出奇。咁但系希望。唔系啊，不过咁啊，今日条片咧，我哋先到此为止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话，唔记得 like 啦。有咩嘅评论就讲，我哋下条片再见，系咁先，拜。